今日咧就係呢個係西九龍法庭，今日咧就嚟先今日判刑啊！今日出嚟睇下好多警察，上個馬路先，一過緊馬路，好多警察。我哋過去3個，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做。所有記者朋友，大家要大家秩序，勸告，去於入街公路，呢個就係海港，千祈唔好唔喺呢度停留啦，繼續向前行。係啦，呢個係警方嘅指示，所有嘅記者勸告，一路向住邊個街進行採訪，唔好喺度停留啦。所有嘅記者朋友，繼續向正路方向，唔好喺度停留啦。呢邊啊，行唔到啊，出嚟啦，冇位啊，唔好行過嚟。小心啊！唔好行呢邊啊，冇位啊，你過另一邊，唔好行呢邊啊。影緊啦，我做緊嘢。你睇住你架車啊！睇住架車啊！喂，唔好啦，危險啊！唔好俾人行住。你又去翻另一邊啦，呢度啱你行㗎啦。網台一直。唉，唔緊要，你去另一邊啦。呢度唔係採訪區嚟㗎，採訪區喺嗰邊啊。採訪區另一邊，你你全部衝晒過嚟咋，唔好再過嚟啦。繼續向前行，唔好停留，多謝咗。係啊，你繼續向前行，唔好停留，多謝咗。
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啊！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該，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推撞，繼續向前行，唔好推撞。我哋有翻條路出嚟俾人行，唔該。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啊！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啊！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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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有嘅記者朋友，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啊！路窄，呢度路窄㗎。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唔該晒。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所有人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細哥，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該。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停路啦，唔該。繼續向前行。好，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好，繼續向前行，唔好停路。繼續向前行，唔好推撞喎。唔好推撞，出馬路啦！小心啊，記者朋友！喂，採訪緊要，你安全更加緊要啊！唔好衝出馬路，係唔好推撞嘅，已經係車路嚟㗎啦！小心唔好衝出馬路。係啦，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唔好推撞啊！呢架車。唔好少少，唔好。係呢邊大頭少少啊，記者朋友們。大頭少少唔好。好車啊！好 ，OK。我哋繼續，唔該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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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內地真係留意啦，我哋唔好出去車流，上翻嚟小心安全。採花工作重要，但係你嘅安全更加重要啊！小心唔好衝出馬路。係啦。好啦，唔該晒，全部唔好出馬路，唔該。唔好出馬路，唔該，全部唔好出馬路。先生，你幫嚟先，小心，小心，小心，真係會仆親啊！呢度。我上翻行人啊，唔該。千祈唔好仆親，唔該。等先。所有傳媒朋友留意下，而家車開，唔該，小心你嘅安全，唔該。係啦。好啦，咁麻煩所有傳媒朋友，我哋翻去行人路啦，好唔好啊？唔好喺車路呢度企啦，好危險啊！呢度。唔該晒，好，我哋全部翻入去先，唔該。繼續翻入去，係啦，唔好喺車路，唔好喺車路啦。好，所有記者朋友，唔該，全部上翻行人路。OK. All press, please go back to the pavement. Thank you. Do not stand in the driveway. 唔該晒。全部記者朋友們，上翻行人路，唔該。上翻行道啊！離開行車路，唔該。好，唔該，全部我哋上翻行人路先。聽從警方指示，兩邊嘅行人路，唔該，上翻行人路。唔
唔好再喺個車路上面啦，唔該。我啱啱已經盡，啱啱已經盡量。去翻嗰邊，我哋去翻嗰邊。但係佢出張一嚟，佢有個綠色嘅。係，我係網台啊。我邊間網台？等陣間先嚇，我陣間。我冇錄音嗰啲，我唔係溝通，我八卦下你哋係邊間網台嘅，我係微針文化記者。哦，點講咧？你唔係邊間網台？我依家錄影㗎，所以唔方便講。唔係唔方便講，係我依家向個或者你我做埋啲節目先過嚟好嘛？我電話嗰啲啊。唔係我一講唔到咧，我上網先睇到，依家開咗機我識唔到。哦，冇啊，因為其實我做緊個老人嘅專題，即係我見到你咁努力喺度採訪，即係我想訪問你咁樣。我依家唔方便，我依家或者係嘛？哦，咁方便講係邊個網？但係我響個台入邊，我睇唔到，我入轉頭先。好啊好啊，我轉頭揾翻你。如果唔係，我要熄機，我先睇攞翻個上翻個。我轉頭揾翻你。OK 㗎 ，OK 㗎，得。咁樣坐一日都係冤枉嘅，都係對佢身心靈好大嘅影響。咁所以我好希望佢係可以即係佢家人係可以保外就醫。當然我知道即係我唔知阿黎生同埋屋企人佢哋點樣。咁我希望就算祈禱啦，唯有祈禱，只係祈禱可以保守，即係保守到蘋果案所有嘅人。頭先有冇入屏到睇到？有啊，我嚟嗰時展示過已經俾警察話㗎啦。咁我都好大聲咁問佢哋，我話我祈禱嘅禱文有犯咗咩事咧？咁佢哋只係話後尾咧就叫我收起佢，唔好喺裏邊展示，係啦。咁其實呢個我係做咗係出嚟咧係送俾即係蘋果案嘅。其實最早我原意咧係做一張心意卡，係俾啲旁聽師去寫嘅。即係去寫，跟住轉交俾黎太咁樣，或者其他蘋果嘅個人咁樣嘅家人。不過因為太突然知道要判刑啦，所以真係準備唔切啦，係啦，咁就只可以做咗呢一個嘅一個禱告，希望即係各位可以將呢個禱文可以透過傳媒，透過辛苦晒你哋。去俾所有嘅愛香港嘅人都有一個安慰，係多謝你哋。頭先我姓趙啊，阿寶。趙女士。趙女士係。趙女士，你好。頭先有冇入過正題㗎？我有朋友俾咗張正題俾我入一入去，就係望一望黎生咁樣。係啦。黎生個情況點樣啊？黎生個情況啊，我望到落去各人都幾好，即係都好好平靜個感覺。即係可能真係覺得係有信仰嘅人係好有嗰個信心，即係對於呢個嘅審判佢係覺得係即係雖然合理，但係都覺得係接受嘅，亦都會可能個信心係嚟自，我覺得係神會俾佢一個公義嘅一個嘅即係嘅最大嘅榮耀俾佢咯。係啦，呢兩句有冇啲特別嘅意思？可唔可以都簡短地講咧？呢句咧係我
我寫嘅呢一句。咁就呢個意思咧，我醒起用阿黎生個名咧，黎民心係講，咁真係好似我哋一樣，即係黎民亦都係普通百姓，亦都係黎生，咁係大家好，即係好愛香港。第二個咧，志建自由城就係感覺到阿黎生幾廿年咁樣為香港咁樣去即係付出各方面，包括即係喺商業上啦，包括喺辦報啦，包括喺各方面嘅自由，即係為自由為香港嘅自由爭取啦。咁英雄今寫生，佢真係絕對一個犧牲自己去成就，即係去實踐佢嘅理想，或者實踐一個大愛啦。我覺得壯志囚與陵，即係冇辦法啦，即係真係要被困喺一個牢房裏邊。咁呢個咧，慈愛公義咧係我哋信仰上咧好大嘅一個信心，就係即係相信我哋嘅誠實同埋慈愛係彼此相遇嘅，公義同埋平安係彼此相親，希望佢有得平安。咁呢一句咧就係英文版本嚟嘅，咁亦都係一個獅子山代表香港啦。咁亦都提到係希望做到就係唯願公義滔滔江河，使公平大海滾滾。呢個係我哋信仰上一個好大嘅堅持，係啦咁樣。警方有冇即係搜呢啲有啊，我頭先嚟到呢度展示，佢已經叫我即係初頭都問我係乜嚟嘅，因為佢哋真係唔識。係啦，咁我就解釋俾佢聽，呢個係聖經金句嘅禱文，咁我都逐句解俾佢聽。咁當係之後，咁佢就後尾就話為咗避免引起騷動啦，咁就話叫我唔好展示，係啦。咁喺呢度亦都有啲記者採訪咗，再去到之前嗰時都我有想展示俾成班記者嘅，咁佢已經話如果你再展示嘅話，我就會拉你㗎啦，拉你上車。咁後尾去到而家出咗嚟嘅時候，咁送阿黎太嘅時候，我原本諗住成袋俾阿黎太，係啊，同埋阿陳日君書記嘅，希望佢哋真係見到呢個係啦。咁我再展示嘅時候，亦都俾警方再警告。即係離開庭嘅時候，離開庭即係頭先好混亂嘅時候，好混亂嘅時候，展示都被警方去即係制止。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冇問題咯，即係佢抄晒我身份證所有嘢，我其實主要真係希望大家傳媒可以播到出嚟，即係希望呢個係俾到香港人嘅安慰咯，係啦，最大安慰。對今次嘅判刑，你有啲咩感受？呢個感想就係呢個係一個正常香港嘅判刑咧，即係我自己有感覺呢個係即係冇陪審團冇乜嘢，只係咁樣嘅一個判刑係對香港人嘅一個侮辱。我覺得係對香港人個侮辱，亦都係對香港人一個好大嘅傷害。係啦，咁我覺得但係喺我哋嚟講，有信仰嘅人係唔在意呢個地上政權嘅一個判決。係，我相信黎生好辛苦咁，每日朝頭早聽聞喺好微弱燈光之下睇聖經，我覺得只可以祈禱咯，真係為佢嘅健康祈禱，為神俾佢嘅十字架，佢嘅即係孭起呢個咁重嘅十字架，加能賜力俾佢，希望佢可以好似保羅一樣喺獄中裏邊都有佢嘅堅守佢嘅信仰。係啊，為神去服侍即係所有嘅人，唔係淨係香港人，係啦。OK， 好，唔該曬你，多謝你。好。Is it possible to ask something in English for the BBC? But my English is poor. It's okay. It's okay. That's fine, yeah. Can you tell me why you came here today? And what do you think of the sentence? 我可以講中文係咪啊？ Okay. I can please get it? Okay. Okay.不二婆早晨，早晨你好，你好辛苦啊！我見你又好辛苦。係啊。最辛苦就阿係啦，阿黎生。係啦。即係佢都係為咗香港。啱我見到佢送咗佢上車。係啦。你都辛苦啦。唔緊要。心靈。阿肥仔有冇嚟？肥仔入咗廠啊，入咗。我有。都身體又冇乜嘢。我有。曳去都入去乖乖嘅，乖咁樣。係咁噶啦，細路。佢今日唔嚟仲好啊。哦，咁啊係，太多人嚟。係啊，太多人啦，辛苦啊。好，我去睇下先啊。好，多謝你，好。
睇住。我哋睇下先啊。我呢度嗰啲人出嚟上車位嚟嘅呢度，因為我想入去啫嘛。喂，先生你係做咩事啊？我想入去。你想入去啊？走唔走啊？咩啊？Should I take the camera? Yeah, I'll take the camera off.